嚟到第3日嘅行程，我哋就選擇咗喺酒店另外一間餐廳食早餐。呢間餐廳咧就係單點式嘅，並唔係自助餐，但係食物咧都好精緻，而且價錢又唔貴。食完呢個悠閒嘅早餐，我哋就向亞練文青區出發。首先，我哋去咗一間好出名嘅泰式甜品鋪度買佢嘅椰汁糕試下。綠色應該係嗰啲啊？嗰啲係啊，應該係啊。係咪買嚟試下？都好肥啊！唔知啊，好多油喎。椰汁糕嗰啲椰子油。好軟熟，見到。你覺得好唔好食啊？咁樣30匹啫，好味。非常之有彈性嘅椰汁糕。亞練文青區其實係一個新興嘅打卡熱點，淨係呢棟建築物都已經有好多位置可以影靚相。哇！呢個位影靚啊！呢個區入邊仲有好多好靚嘅 cafe， 除咗啲咖啡唔錯之外，打卡仲好一流㗎。影完靚相，行完一陣，再飲埋杯咖啡，又係時候食午餐啦。我呢間啊，我哋今日嘅午餐就係韓式烤肉。醬係俾你點呢啲用㗎？通常點肉咧就會點橙色側邊呢個醬，連埋啲菜嘅話，如果你就咁食係點就試嘅，係嘛？你試下咯，你唔好點太多咯。我驚佢辣。辣就嗰個辣椒醬應該有。辣就見仁見智啦，係嘛？你夾嗰啲魚飯先啦，又俾我。啊，好好。最好咧就呢度有人幫我哋燒賣嘅，你睇下，不停就坐喺度食。K-pop 天地。仲有好多 K-pop， 我個女最開心。邊日呢個Hugo嘅試下？非常貴嘅茶餐。好芝士啊，粟米啊，你好味你呢個啊！呢餐我哋已經食完啦。韓燒。唔係呢餐嘅感覺點樣啊？點樣還可以啊？正面啲。正面啲。好好味啊！
咁你覺得邊樣好食啊？其實佢個石頭鍋飯你覺得 O 唔 OK？泡菜湯，跟住粟米，係嘛？好似假啲嗰條味係嘛？跟住另外咧就係、最好就係咩咧？呢度播啲歌啊嘛，你頭先做個統計，佢播咗幾多首歌啊？佢播幾多首你識嘅歌？係，所以 K-pop fans 係可以嚟呢度食嘢，係咪？啲嘢食又 OK， 跟住又可以喺呢個 K-pop 嘅氣氛之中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愉快。啱我嘅。小想太太，你覺得呢餐點樣啊？呢餐對我嚟講咧就麻麻地，因為我唔係特別中意食韓燒嘅。同埋啲嘢太辣對你。係啦，同埋有啲辣咧，辣嘢唔啱我食呢度。我淨係食咗碗白飯，食咗幾嚿五花腩肉。係我哋今餐食完呢、總數係幾多錢？頭先埋單2600唔使2600匹， 2500幾即係幾多錢啊？第一餐600到咯。都係600蚊咯，但我哋5個人食，係啦。咁你覺得點咧？都可以嘅。成餐最好就係唔使燒人燒。有人幫你燒埋，唔使自己做，好舒服。啲肉都幾好，燒得唔錯。哦係，佢都唔係求其燒嘅。係啦，燒得好好，冇牛肉，冇雞肉，淨係食豬。係啦。咁就嗌咗泡菜湯、石頭飯，都話盡之作咯，冇乜特別咯。食完午餐，陪個女行完動漫店，就向 Siam 區出發啦。一入到去 Siam Paragon， 就見到呢間人氣蛋糕仔店，梗係要買嚟試下啦。耶！小想太太好冇味？我啱啱咁我中意呢啲嘢係。係咪我都覺得好食喎？阿邊試一個啊？小生先生好冇味？91有10件喎，性價比係咪好高90蚊10件， ？90匹係即係9匹一件， 90匹一，係啊9匹一件。即係2個俾人少件。2蚊到啫， 2蚊條件貴啊！咪平咯咪就係。食粒燒賣都10幾蚊。好味啊！買咯。好特別一嚿啦，你覺得好冇味啊？我唔錯，買早上就買啦。好特別一嚿啦。應該咬啲唔厭咧。我明明睇住你咬落去㗎啦。行咗一陣，兩老都開始攰啦，我哋就揾間茶店坐低飲杯茶，消消滯，準備食今晚豐富嘅晚餐。我哋今日嘅晚餐就係人氣餐廳 Copper Beyond Buffet。一坐低，佢就即刻送上我哋其中一道主菜龍蝦尾。然後就到今晚嘅重頭戲虎頭扒。話呢個係今日嘅重頭戲。其實呢個虎頭扒真係好好食㗎。不過就算我哋5個人分享一份虎頭扒，食完之後呢，大家都已經好飽，食唔到其他嘢。但你睇下出邊，其實真係有好多嘅選擇。如果食咗個虎頭扒食唔到其他嘢，又好似有啲嘥喎。所以如果大家嚟嘅時候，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嗌虎頭扒啦，反而個龍蝦尾份量少少，味道又好，值得一試。呢個就係佢好出名嘅松露忌廉湯加牛角包。
海鮮方面連生蠔都有。刺身方面，我哋試咗幾款，都好鮮甜。食我驚佢辣啊！你試下，你試下。你講咗好辣㗎。可唔可以食？除咗出邊即時可以攞嘅嘢之外，仲有好多嘢食係可以即點即做嘅。同埋其實佢有好多可以落 order 嘅 counter， 大家記得唔好揀個排長龍㗎。個魚好唔好食咧？個汁咧？我已經係熟肉嘅，啲汁都係啲鮮鮮味嗰啲泰式嘢咯。我泰式嘅。咁泰式味咯。飲品方面，除咗正常嘅汽水、咖啡同埋茶之外，仲有呢啲特色飲品。雪糕方面，個 tiramisu 同埋個開心果味都好出色。甜品方面，樣樣都好靚、好精緻，樣樣都想試啊！呢個甜品多士，阿媽中意食多士，因為所以我買咗呢個俾佢。有啲乜啊？哦，係咪好似西多咧咁？但係佢係甜嘅，脆脆嘅。我媽食咗1個鐘已經飽到咁嘅樣。係啊，我哋已經食完就飽到不得了啦。咁你有咩評價咧？即係總之係呢個價錢就個性價比都 OK 嘅。咁但係呢度幾百蚊啊，咁上下。係啊，700咯。咁上下，好唔計㗎嘛？加咗啦，加埋稅係700。晚餐。因為你個虎頭扒經常喺香港食咧，你呢個虎頭扒係啊，千幾蚊㗎啦。係啊，一個虎頭扒都要千幾蚊。千幾蚊㗎啦，呢個就。係啊。我想問你對今次呢個自助餐有咩評價？好好食啊啲嘢，啲甜品好出色。啲甜品好出色，跟住咧鹹點啊？虎頭扒好好食。虎頭扒好食。其他嘅嘢咧，種類方面咧？其實我食咗好少嘢，因為個虎頭扒我實在太多，我一開始就滯咗啦。咁因為滯咗就食乜都好似唔係太好味。咁但係佢 order 嗰啲咧 order 頭先個魚都幾好食啦，講㗎啦。好似冇乜嗌其他嘢。冇啦，真係滯咗，我食咗好少嘢。我一開始攞咗嗰個出面有個燒牛肉同埋有個 rib 都好食嘅。個燒牛肉防切係好 OK，個 rib 亦都可以算係燒豬肋骨，難得嘅好食嘅。OK，係啦。呢餐豐富嘅晚餐，我哋就以美味嘅甜品完結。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